往下跟。慢點。推薦俾我哋，下次我哋有。咧就如果你都覺得麻煩，其實比較之嚴重嘅一個風險。當然咧，仲有乘坐呢個直梯嘅時候啊，咁啊文明乘梯啦，呢個非常之重要啦，先下後上唔好擁擠，亦都係一個關鍵啦。仲有講到喺電梯關門嘅時候啦，唔好係用手啊。